嗯？咩料？唔係開翻啦，開翻啦，開翻啦！我唔知咩時候佢突然間斷咗，佢仲要係唔係紅燈啊？佢突然間卜我冇咗。聽歌好啊，哭哭，佢突然間又突然間卜死掉咁樣，完全冇人知道發生咩事嘅，安個位。哇！呢個係我最近睇嘅嘢喎。呢首歌幾好聽嘅，老實講，不得不說，係。我就係睇漫畫咯，睇到最新。呢套如果中意我英嘅話，應該都幾中意睇，因為可以睇到好多以前舊角色嘅存在。誒，冇咗咯，嚇親我！我以為今日唔通係我網絡炸開，唔會啩？我唔通我都要加個防斷網？好驚我部電腦，突然間發生咩事啊？佢突然間好似我唔係好聽話喎，我刪個 D C 佢先。其實我最後攞起啲嘢，點解會咁咩？防斷網，好，我哋都加個，我要將阿天嗰個抄過嚟，我要抄啦。我轉黑色先，睇唔到啊，個字形睇唔到。你個防斷網係日文漢字。OK，我要攞你嗰個㗎。OK，轉個字體先。我之前啲字體都唔見晒，有少靚字體喺度。手機因為自己都係 down 翻啲字體翻嚟。哇，好幼啊！呢個防斷網冇用嘅，擋唔到佛地魔嘅。頂住先，頂住先。我估唔到有今時今竟然有一日我會用到呢嚿嘢防斷網。
但佢真係唔係呢一邊咩？佢要隻眼一嚟向下咁樣。佢呢邊有嚿嘢，所以唔知啊！掉呢隻眼，我真係唔知佢喺邊度。我砌完之後，我真係唔知佢喺邊度。我執住喺呢隻眼度啦。如果唔係今日都唔使完嘅。呢個我覺得會砌1個鐘咯，應該至少。幫我 speed run，感謝你。就要呢啲咯，加速加速。不過呢張應該容易過上次嗰張，上次嗰張好似500噶嘛，同埋呢一張個白色唔係都有好多嘅，其實老實講。聽日飛入嚟望下塔羅咩環境，結果都係砌拼圖，我都係走先 buy 拼圖地獄，笑死。Speed run 搞事，冷靜冷靜。唔係我哋等陣打有嘢話，要唔要再啊？聽日就飛了，玩得開心啲。話說我嘅哈迪斯同埋我嘅克拉終於都有啦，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啊，等一陣一齊玩。我真係揾唔到個薯餅個筆口喺邊度。15號再打，可以，等你翻嚟。開始玩到開始 free 咩話？你竟然會產生 3D 雲呢樣嘢喺度？唔舒服就唞下咯，可以唞下先。交俾我哋。留翻啲精神喺 LL 度 ，carry 真係。仲有啲咩歌啊？咩精神歌曲可以俾我醒下個人？聽翻啲廣東話歌先，醒下腦。就聽陳柏宇我哋。有眼。佢眼嗰個位嘅癲嘅話，好似係邊？好似係邊度都啱咁樣。我要將啲眼聚喺一齊先。有天咩嚟嘅？歌嚟。加空白鍵，加空白鍵。嗰個歌嗰個叫咩啊？嗰個網址中間。老闆聽歌空白鍵網址啊，對。有啊有啊，精神嘢精神嘢。啊呢個我上次去嗰個去旺角嗰邊，我見到個大螢幕有播呢首，我開頭喺度諗，
呢首係咪大膽黨？其實仲喺度諗緊，因為我見到大膽黨嗰隻貓。我將啲顏色分翻啲色會好啲，先分咗先。呢個有，呢個有，呢個有啲精神，精神，精神。陳柏宇精神氣掙扎，魔法戰隊 OP 聽到大咩嚟嘅？乜鬼嘢嚟嘅？咩調舞台？歌名等聽下咯。唔好意思，手彈整咗成張圖，邊度啊？冇嘢啦，小事嚟。咪佢咪可以咁啊？調整翻。誒，佢遮住咗我隻嘢。What the fuck？哦，咁樣嘅。你話吓咩事？搞乜鬼？可以播下段片。Oh so sad。哦，佢唔可能唔係音樂啊，定義係，所以嚇呢個咩嚟㗎？What the fuck？有出現過呢樣嘢咩？有啲咁嘅顏色嘅嘢喺度咩？佢反轉咗個拼圖啊！呢個係你反轉咗張圖，點樣反轉翻啊？R 啊？點反轉翻啊？個咩就係啊？呢個。F 就係哦，係咪 Manson 搞嘢？你唔關佢事，委屈咗佢。我就見到背面嘅顏色嚟嘅喎，冇可能係咁啊！又開始屈 Manson，做啊 Manson，咩都懟落佢身上啊！有天啊嘛，誒播下。有天都話我哋係嚟搞事嘅，特登搞震。我哋可唔可以上面嗰堆字先？字係最容易揾。
點解最後嗰個揾唔到嗰張圖？喂，揾唔到嗰個字嘅，好聽，唔錯啊！啊，有兩粒星星，誒誒，我張圖又原來有攞呢嚿嘢㗎，我真係從來冇發現過呢樣嘢啊！咩話？我出現咗好多我冇留意過呢張圖會出現咗嘅嘢。成日我聞到樓下嘅麥當勞味道啦，點算啊？一定有人食麥當勞。呢個，哦，揾緊揾緊，好神奇啊！可以唔需要講任何嘢，然後用個滑鼠去表達自己意思。係咪仲有30蚊？我食晒啦已經，同埋要落街，好麻煩。我要行咗要行好遠。即係，因為應該仲有嚿嘢喎，要搞一搞 Tyler 嘅髮際線，個頭髮啊！唉，多謝我唔需要聽，多謝。聽嗰首好難唱嘅歌先。
呢首咯，呢首好難唱。得啊得啊得啊，呢首因為呢隻眼真係佢仲有兩首仲難唱，大啲嘅。我把聲好尖，我呢度似頭頂喎，唔啱呢個。好啊，等我聽下。不過呢個歌手我啲歌我都少聽，又算少聽，因為啲歌都係好難唱到。呢個真對啊，認真，OK，好 nice。仲有邊首啊？睇下先。哦咩嚟？你唱歌啲嘢唱到個情緒出嚟先係好麻煩，唔知點唱到情緒。佢未樣睇下先。呢個吧，
仲有一個思考一下。係咪呢個啊？誒啱啦，對啦，七，嗯，唉，呢個都係唔知道。係咪呢個咧？啱。Hello 都係機工武器吧？對啊，都係繼續玩機工最簡單啊嘛，方便做。最好就親身體驗一下嗰個情緒，會搶到斷氣。呢個就係肺活量上面，特別嗰個你識得呼吸吧？你識得呼吸嗰個位，你知道邊個位換氣呢啲嘢？啱少少。黃冚冚的咦？好似唔啱。輪迴塵間的人，唔知啊，最近好似好中意聽呢首。Merry Christmas，Merry 啊！突然間覺得呢首幾好聽，但我覺得呢套嘢都幾好睇，某程度上睇過兩次咯。好睇啊，對啊，好笑嘅又有，現實嘅又有，係啊，我哋打好犀利啊，佢好快手啊，大家，雪雪聲啊，大家已經不經不覺已經差唔多搞掂，很厲害，很厲害。
直接喺幅畫一切唔會亂咩？你可以 zoom 近啲啊嘛，你 zoom 近啲，你咪睇到喺邊個位咯。反而咁樣會仲更加方便，因為你可以睇清楚話你有啲咩位未，就好似呢個位咁樣，你爭兩個位啊，你爭一個位爭呢度啫嘛，爭呢度啊，而家合拼咗一齊，爭呢一度咯。呢個位啱啱見過啊，呢個位就係啱嗰個，係啦，放上去就得啦。呢度咁咯。不過黃子華啲戲好多都冇睇，咩飯氣攻心啊，嗰堆嘢我都冇睇到。我哋淨係睇過，淨睇過嗰個，我唔知點解突然間起咗一個，突然間就都係去睇下啦，試下睇破地獄睇下點先。我當時以為破地獄係恐怖，係恐怖，即係個名聽上去好似係恐怖嗰啲恐怖戲嚟嘅，唔知我諗都係講呢啲嘢，都啱嘅，很現實。誒。自己一個做精。搞掂 ，nice。今日星期六發生咩事？點解咁少人直播嘅？今日星期六，平時應該成個畫面都係有人直播，定係大家放假 ？VTuber 都放下假先，聽下電話先啊！爬龍舟，佢哋去晒長洲爬龍舟啊！咁勁，好癲喎！係喎，今年係長洲一年一度有嘅限定包喎。你知唔知長洲有限定，即係長洲有麥記有限定包嘅，即係其他地方都冇嘅，全數嘅菇包。雖然我從來冇食過，冇咗。搶手包唔係啊，漢堡包嗰啲包啊，素包嚟㗎。佢係嗰啲咧，因為好似長洲嗰邊特別係話，即係嗰一日可能啲人會食齋，佢就整一個齋嘅包。又佢類似係好似嗰啲咧，你有冇睇過嗰啲國外嗰啲啊？有啲人咧想食齋，但係咁有啲人就將佢整到好貴嗰種。太平清醮呢好似都有㗎，係嘛？端午都有，端午節都有，好似。
嗰啲叫咩啊？扮到好似食肉嗰啲嘅齋嗰啲嘢，嗰啲叫咩啊？嗰啲叫咩啊？嗰啲叫咩食啊？我唔記得咗啦。佢都係素食咯，但係佢個樣睇上去好似佢個餡係菇同埋各種唔同嘅蔬菜喺入邊咯。但係表面睇上去係一個好似係一嚿嗰啲油炸嘅嗰啲一嚿嘢咯，一嚿扒咁嘅嘢咯。佢扮外國嗰啲好假啲肉，假嘅啲肉係啊，啲假嘅啲肉冇錯。我唔知我實質上嗰個字係要點講，佢就係一個假嘅肉啦。素肉係啊，素肉類似素肉咁嘅嘢啊，入邊係啲菇啊嗰啲咁嘅嘢咯。但係佢扮得好唔似素肉咯，所以搞到好難食咯。即係入邊都係咯，佢就會有呢啲咁嘅嘢喺度。有興趣嘅人可以喺呢啲時間去睇啊，即係嗰啲時間過去長洲去望下啦。你都食到嗰啲包限定嘅，所以我唔知幾多錢，但係聽人講就好難食。其實都叫得肉，點解都叫肉？但係點解咩？其實點解要叫肉食得素？其實佢都係素嘅一種嚟嘅，只不過係有人想試下嗰個口感啫嘛。齋鴨好味，齋鴨佢都係素食嘅一種嚟嘅，嗰個係我食過一兩次咯，嗰個都好味㗎，齋鴨係啊。齋鴨嘅製作係好似係豆腐嗰啲腐皮卷啊嘛，但係因為單純我中意豆腐呢樣嘢，所以我先中意食腐皮卷呢樣嘢。係腐皮卷都好好味喎，腐皮卷中意大愛。有啲咩歌啊？睇下先。咁有啲食素嘅，佢都會想試下啲肉嘅味道啊嘛，係咪先？可能係專係貨呢一種人㗎嘛，我唔知喎。相鎖都清楚。我只係講冇乜人可以理解到呢個食素嘅人嘅諗法，不過我尊重佢哋，因為就係好差，砌筆數唔啱啱叫咗咯，開埋噶咯，釘選埋噶咯，啱啱隨時入嚟啊，係冇乜問題噶。你冇睇，因為代表你唔專心睇我直播，罰你今日重睇我直播100次。講笑講笑講笑，我想玩咪入嚟咯，不過七七八八好似都獎勵嚟嘅，睇100次係獎勵，
今日應該睇唔完，聽日又睇唔完。而言啱啱先放飯，辛苦晒啦，端午節都返工，唉，癲睇唔晒啊！咩啊？你即係有人咧話，即係呢個禮拜冇人直播啊嘛，即係有人平日冇人直播啊嘛，睇我直播咯，睇我直播頂住先咯。嗱，因為我平日係唔會直播。睇我100次應該，下次應該睇完之後就下次唔會想睇我直播噶啦，都想嘔啊！好心班人就端午節翻屋企食鎖啦，咁咪好多人咩？你嗰邊？但係因為放假就係紅日咯，先多人。今日考幾點放工啊？要做到幾點啊？睇 Taru 100次，即係你要講 Taru 嘅一切深深刻入腦中啦。呢首咩歌嚟㗎？呢首係一個以前我成日聽嘅一個嘅歌手嘛，叫做好長啊！佢個名飛一次大阪，談了一場6天的同地戀，叫做玩歌之星，香港嘅一個歌手嚟嘅。總之佢係將一啲連登嘅故事之後轉咗做一首歌咁樣咯，係啊，我 send 出嚟啊！但係睇下佢啲歌幾好聽啊！我真心講句唔錯，我覺得全部都係愛情歌嚟，愛情故。我覺得連登估我曾經追過一個咯，黃偉忠，難怪把聲咁熟口面。黃偉忠係歌手嚟嘅，又係一個出名嘅歌手嚟嘅，定係咩嚟㗎？係喎，出名嘅歌手嚟嘅，獨立歌手嚟嘅。啊！佢請人哋過嚟唱歌啦。琴日先聽完玩歌直播，咁熟嘅，係冇錯，我都有聽玩歌，玩歌好聽，我啲歌唔錯。叫咩嚟㗎？老派約會，老派粗口之必要3小。白色呢啲位先難。咁呢個啡啡地嘅位喺邊度？好聽好聽。咪黐膠花太吸引？等陣先，佢真係咁講㗎？黐膠花，我真係覺得黐膠花太吸引啦。唔好意思，最近睇得太多嗰個廣粵配嗰個黐膠花，黐膠花，黐卡華。
講起切卡華就諗起嗰個大陸嗰個阿姐，呢隻嘢叫咩名啊？卡哇黐。唔係戒粗口咩？講聽啲咁粗口嘅歌，因為有人播咯。我都想戒粗口噶，但係佢哋係咁播。之前整過呢首歌嘅 cover PV 咁犀利，爆粗都可以斯文啊！各位，我哋跟佢哋學下嘢啊！點樣爆粗可以斯文啊？點樣好斯文咁爆粗？鄭重咁問候人哋屋企人，哇！聽上去好客氣啊！你好啊，你好啊，乜乜先生，我嗰啲啊，唔欲擊女肺，用呢啲古文開始講嘢啦，用古文講粗口，你講粗口唔緊要，但係用古文咁樣。我諗唔到嗰個畫面，出現唔到好客氣咁樣去問候人哋屋企人個畫面出嚟。每個都戒粗口嘅，最後講得最都係多過我。我真係戒粗口啊，真係唔得咁樣。再講得落去，我覺得我把口係已經爛口噶啦。我覺得就因為我覺得太粗口，所以我而家生痱子。乃木是也，三笑。爛口啊！真係把口爛咗，可以講粗口。咁下次可以同人講就係，我多數都唔講粗口。如果我講粗口嘅，我就真心咁去講緊呢句。係，我唔係講笑啊嘛。你做乜粗口？我同老師講嘅。老師佢講粗口，好似好小朋友嘅嘢。我記得咧，我記得我以前小學嘅時候咧，好在意我嘅英文名。其實我嘅英文名唔係叫 Chris， 我以前細個嘅英文名，我以前嘅英文名係叫做 Jimmy， 係大家好常用嘅嘅名。係又我覺得以前有個同學成日嗌住咩豬米，又好唔中意，我就成日同老師講，好細個嘅時候。我唔知點解，我聽好似好隱意啊！大家覺得，其實而家聽好似又冇乜嘢。雞米叫親 Jimmy 咁，我都係肌肉人，諗太多，我係瘦不知了嗰啲。豬米仔做餐飲業嘅分分鐘粗口多過建造業，睇你做入邊定做出面咯。出面嘅話好容易講粗口，出面因為你面對嘅客奇怪量比較多。但係如果你做入邊嘅話，多數都係你最多講粗口都係話你炒到，即係你炒到自己成身攰晒咯。哦，播歌冇問題啊，很累咁樣，我盡量都避免講粗口嘅。我覺得我上年係好咗啲嘅，但係今年又翻咗嚟。咩話？唱 K 小魚仙？好突然，真係，之後就好唔中意嗰個同學，好有少女心嘅 Jimmy。咩我話少女心有人點歌啦，好有少女心。冇啦。不過如果講少女心呢樣嘢咧，俾大家估下，我第一套睇嘅，我唔係我唔識講中文。我第一套睇嘅動漫，你覺得係咩啊？估中武長系列，你又知㗎喎 ？Oh my god，what the fuck？ 嚇
真係我第一套睇嘅就係《守護傳說》，係我第一套睇嘅《守護傳說》，都係感覺係嗰個年代嘅人，對。童年動漫台咪以前嗰個放學 ICU 咯，放學 ICU 嗰度會播噶嘛，《守護甜心》。雖然我係跳住嚟睇。咩事啊？跳轉轉下，佢冇聽話喎今日。佢嗲完之後就斷咗咯。第一套係守護甜心，好正常。咁 Taro 咁你要你嘅心，我嘅心靈 unlock 嗎？我想講以前我會收嗰啲鎖㗎，嗰啲扭蛋機咧，佢有啲鎖喺度，或者有啲周邊咧。我第一個錢包就係當初去附近嗰時候動漫好紅，有個動漫店咁樣，就係專賣動漫嗰啲周邊嘢。我第一個錢包就係我自己第一個儲錢有零用錢買嘅第一樣嘢嘅周邊就係守護甜心嘅錢包。係可惜佢留咗喺我嘅巴士上面，佢已經唔見咗啦，好傷心。好正常，有啲人係閃死人嘅，或者係紙箱戰機嗰啲咁嘅嘢嘅。因為以前屋企冇電腦，咁就跑去人哋屋企度咁樣咯，跑去人哋屋企咁樣。日內心他了，可以出埋第二季咯喎，嗰個守護甜心可以講埋出第二季，幾出咗好耐我都唔知。呢個有啲難。呢個咩嚟㗎？我年代幽遊白書，雖然好多人都咁講，其實我係冇睇過幽遊白書。我知道幽遊白書好似好好睇，好多人推，但我冇睇過幽遊白書。細個童年應該係守護甜心、閃電十一人嗰對，而家先發現我個鎖未食完，咩話？你個鎖食咁耐嘅，大佬師兄，閃電十一人嗰啲咯。早餐變晚餐真係抵食，而家係午餐咯，仲可以叫做午餐嘅。你四捨五入一下，你仲可以當做午餐咯。星期六日仲有假面騎士同埋戰隊，冇錯。但係假面騎士其實我就係跳住睇嘅，因為我唔係成日星期六都可以睇到，因為我睇到電視嘅時候，基本上只係可以喺茶樓。之後早晨嘅6點到7點，仲有太極千字文，係好似係太極千字文，早晨會播。08分開始食飯，有13分鐘搞掂，係咩概念？嗱，做服務業係食飯係特別快，唔知點解。好多歌啊，你哋有巴洛克。我咩啊？玻璃面具，玻璃應該冇，應該冇呢啲嘢。喺我嘅記憶裏邊，應該好似冇玻璃面具呢樣嘢。星期日會去睇蒙面超人，因為喺茶樓，冇錯，完全正確，我都係。Taro 應該冇 ，Taro 腦海中應該係旋風管家同 Kero 君曹。Kero 君曹係喺翡翠台嘅，旋風管家係因為我以前我有續嗰個有線嗰個寬頻嗰個服務，
咁佢有個動漫，佢有動漫台嘅個動漫台 Animax 啊，咁佢就有播旋風管家。我查咗下玻璃面具嗰個畫風係算係比較舊啲嗰種嘅喎。玻璃面具劇情幾好睇嘅，其實有好多動漫咧，佢都係佢個畫風，只要你食到咧，佢就會好好睇咯。佢好似 JoJo 嗰啲咁啫嘛。爆笑講家 Animax 冇粵語配冇廣東話配音喎，冇啊。以上講嘅動漫已經係老嘢，基本上係咯。識睇定睇 TVB？ 冇啊，以前 TVB 我冇喎，我就係睇嗰個放學 ICU 嘅啫喎。玻璃面具嗰陣日日追，但係已經完全唔記得劇情，定係而家要即刻再翻煲多次啊？你即係咩啊？我揀一不如不咩啊？嗰個叫咩？我唔知點講。即係你既然咁樣講啦，咁不如即刻嚟啦。男子高中生的日常，有都係要睇廣東話配音，同不可咩？同不思議遊戲一樣，日日睇，但冇嘢記得。守護甜心都好長嘅，其實以前啲動漫咧都好長嘅，佢唔短咯。你而家唔係嗰啲咩？你播咩13集就完嘅喎。以前嘅動漫係好襟睇嘅，成70幾集、50幾集嘅喎。你攞遊戲王嗰啲嚟講啊，遊戲王都百幾集啦。男高日常真係好正，我哋睇下先。嗰個以前有嘅咩？以前有播過嘅咩？喺 TVB？ 我以為新嘢嚟嘅喎。但係我覺得呢啲先係即係以前嘅動漫係好值得讚賞。質素其實喺以前裏邊係有嘅，劇情又好睇咯。今日嘅風躁動得好喧嘩。J2 台吧，我冇睇過 J2 台。哇！救命，回憶都翻嚟啦！聽到呢句，回憶都回來了，大師兄翻晒嚟。我仲記得以前隔離有個鄰居，我每次都會去嗰邊拗電視睇。Oh my god！又同佢係，雖然佢細過我好多，但係同佢係好朋友。又搬咗出嚟長洲搬咗出去之後就冇再聯絡過啦。So cry。不過好似聽講，我鼠媽好似見翻佢媽媽定唔知爸爸，之後好似有傾過偈，但係都冇聯絡過後面。好撚癲喎，其實係唔係？又講粗口，哎呀，好癲喎！即係其實咧係呢個隔咗差唔多10年，即係搬出去長洲之後，大家冇聯絡方式嘅喎，又突然間喺一個地方見到，然後佢仲要認得到鼠媽，然後再講以前細個啊，我個仔又同你個仔一齊玩過嘅喎，我覺得好勁，跟住認得。如果佢喺 TVB 仲醒起以前一個節目嘅，以前呢一個節目係咧，佢會邀請每個地方嘅小學嘅人，即係即係可能嗰個代表啦，即係大家喺一齊，即係好似入嗰間學校玩咯。係 TVB 係有入過我以前間小學去拍攝嘅，雖然我冇喺入邊，因為我唔參加。嗰時我做緊啲咩？好似係上緊堂，喺度敲擊樂緊。
但我唔記得個主持人係邊個咯。成堆人喺手就到俾你，就到俾你俾佢，好笑。我好有印象，南高個主角粵配之前係有配高達00剎那嘅粵配，又係南高日常度講佢句，我就係高達，俾嚟俾去，哦，即係讓嚟讓去，讓嚟讓去吧，應該係。大家播停唔到手嘅，睇下個圖形啱唔啱，即係砌嚟砌去。係我哋係咁樣估，因為呢個白色呢啲位真係好難。點咩歌都好老，我俾大家回憶下咯。我要想像一下，我諗一下，話唔定我而家打我自己小學個名，可能可以揾得到嗰個節目添。等陣試下先，等睇下揾唔揾到啊！等陣試下。摸手手狂魔，如果呢個係現實嘅話，就大家喺度嗨緊打隻手。吓係呢個啊？有啲冇乜年代噶啦。呢個應該呢個應該唔係老歌吧？我小學生啊，基本上都係訓導生，做乜？炸咩啊？炸雞麼？多謝你，聽唔聽到我嘅拍手掌聲？呢個我俾你嘅串，多謝你。摸手手狂魔，炸雞麼 ？OK，好，唔係多謝。炸雞伊蘭劇，幫我摸爆老闆隻手，佢唔喺入邊。偷摸手，唔健康。No my no my no my 耶！我呢個應該多個位。着爛佢隻手，要咬我嗎？咁癲！你好似係想殺咗我。我尋找緊嗰個。可能性。救命！薯餅變異，變咗做食人薯餅，真係喎，變僵屍喎，大家。
Luma 嘢，唔唱 K 都出埋嚟咩？終於完咗一個手就，對，已經完結啦，差唔多。係冇啦，最後咯。哈，係嘛？完啦。仲有咩啊？然後咧，佢唔會答話你已經完成啦咩？啊，仲有一個，仲有呢度。去邊啊？邊個帶咗佢去行街啊？仲有兩個拼圖瞓緊覺，麻煩請入去。呢個係乜嘢？呢個係乜嘢？乜嘢嗰啲叫咩啊？收埋啲秘密地方，啲收埋咗喺嗰度啊！想要就去揾啦。呢個係我哋嘅 One Piece 嗎？我去尋找我哋大秘寶喎。原來我哋咁矮嘅喺度。我唔可以跳喎。你會擺出去啊嘛？死矮仔豬迷，真係喎，好矮啊！佢哋上咗房瞓覺，咩你送佢上去啊？喂，我點上去啊？尋寶啊！而家黐線，好難喐啊！呢個視覺好煩啊佢。會唔會收咗佢喺呢度啊？我潛咗入去啊！好恐怖啊！我出翻嚟未啊？我出唔到嚟，我卡住咗啊 ！I'm stuck。我係卡住咗。佢玩變咗床下底怪物，係啊，玩咗床下底怪物。但係嗰啲我入咗出唔翻嚟嗰啲啊，有呢隻機會卡住嘅。我真係出唔翻嚟，我連視嗰個轉唔到啊！我冇出到去嘅現象啊，好似冇喎。我翻咗嚟，見到好似咩啊？揾到，但係好似拎唔到。啊！阿天你揾到真咩？拎咗啦，真㗎？所以收埋咗喺邊度啊？好嘢！哈！哇！好嘢！我放喺度啦，又多一張圖，400又完成了喺床上面，佢真係上咗床瞓覺啊！好啦，辛苦晒大家啦，我哋拼圖就咁多先啦。如果唔係嘅話，我驚大家會想瞓覺先。
眼瞓嘅，有冇想要啲刺激啲嘅嘢啊？咁啊，打有刺激下咯，我哋。我洗個面先喎都。當然拼圖我繼續挖礦，拼圖勁刺激，太刺激了，刺激到大家啲人都就嚟瞓覺。我仲開個 FPS 喺嗰個 tab， 我仲要笑咗。係時候又嚟我哋嘅 LOL 時間。打開我哋嘅英雄聯盟，原來拼圖係可以卡住自己嘅，我長知識啦，第一次知道啊！單車真人王啊，單車王子，曾經嘅好好睇嘅嘢。英雄聯盟，英雄聯盟，我諗我哋都係打咩啊？佢錯誤，發生咩事啊？所以台服噶啦，我哋雖然打係咯，三次元得台服冇錯，所以玩台服。好多童年回憶。喺呢個少少嘅時間就可以去睇下 Twitter 啦，我哋。誒，今晚9點嗰個雙人組要直播喎。喂，推一推大家先，呢個好似幾有料喎，佢哋。嗰個咩夫婦 VTuber，大家有興趣去睇下。我見到佢哋好似好認真咁做㗎，
烏西嗰個對啊，佢好認真喎，feel 到好認真喎。喂，佢突然間話錯誤係咩事啊？我開唔到 LL 咩事啊 ？What the fuck？所以我見到佢好落力咯，支持下，有興趣支持下佢哋啊。不過喺 YouTube 嘅佢哋，我 LL 開唔到啊，有冇人同我一樣？已經入緊去等緊，我開緊咩話？得我一個 LL 背我咩話？等陣先 ，VAN 57係咩意思啊？AN 57 LOL 重開電腦，刪除呢個吓？佢叫我重新單個 LL， 我單個 LL 嘅時候已經蚊都瞓啦喎，師兄。咪我再重新試下。佢話嗰個外掛程式防外掛程式出現咗少少問題。我諗下先，我諗下點搞啫。如果唔係我重開機一下得唔得？都可以睇我，冇問題。唔係 LL 我係玩定㗎啦，今日係唔得嘅就你哋自己玩住先都得嘅，係咪先？我希望係冇乜問題咯。喂，真係喎，佢話係咁啊！我重開機，收個台先。